睇下你做咗啲乜嘢，都叫咗你唔好打開本書㗎啦。佢做咗啲咩啊？係咪唔好嘅嘢啊？我諗係好嘢嚟嘅，因為我覺得有啲唔同咗啊！呢種感覺係咪就係夏天啊？梗係唔係夏天啦！你要即刻翻入本書度啊！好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你喺嗰度嚟㗎嘛！你睇，我哋喺呢度出面，你喺嗰度入面。弊咯，我哋今次實闖大禍高飛，咯。冷靜啲，幫我打開本書啊！我去查下小白要翻去邊度，而你就幫我睇住佢先。哇，好玩啊！哈哈，一齊打開本書啊！唔係叫你啊，雪人先生。咁好啦，等我四周圍望下先。